都有 Zoom 上面嘅同學。好，問下大家 email marketing、SEO、SEM， 你哋而家自己返工或者工作上面有冇操作到先？想問下大家，睇下大家可以喺 Zoom 上面嘅留言去舉手或者答，即係大家係咪都有使用呢？咁樣。我哋今日最主要其實好簡便話俾大家知咧，真係腦殘都可以用 email marketing， 即係介紹咗個工具俾大家咧，大家 log in 個工具其實就識得做到 email marketing 嘅。個工具基本上有晒我哋唔識嘅嘢都好手殘咁樣係俾我哋做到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我會好用最簡易嘅方法同大家去介紹同埋認識 SEO 同 SEM， 而都得令大家可以上完課堂可以操作到 SEO 嘅。咁亦都有啲例子同大家分享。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開始今日嘅課堂。咁講 email marketing 先，其實 email marketing 係點樣去操作同埋去做嘅？大家知唔知咩情況下會用到 email marketing 啊？試下估下，同學仔試下估下咩時候你覺得會用 send 電郵出去呢？一間公司招聘或者揾工通常即係可能我哋揾工嘅時候用 email 啦，跟住或者啲公司 HR 睇下冇人見工嘅時候可能用 email 啦，仲有冇其他狀況一間公司會用到 email 先？考下大家知唔知？聯絡啦，係啦。咁客戶聯絡咧，其實做生意有兩個層面啦。第一個就係 B to B 啦，第二個 B to C。B to B 大家知唔知個意思點樣解先 ？Stand for 咩啊？係啦 ，keep 對企業同學就好叻。另外 B to C 咧就 business to customers 啦，整到兩個範疇，其實都會有機會用到 email marketing。再考下大家邊一個用 email marketing 個情況會比較多咧？二選一問題 ，B to B 定 B to C 先？係啦，同學仔好醒目。咁咧，其實咧 B to B 使用嘅機率係高啲嘅，係啦。喺一個正規成個行業嚟睇咧 ，B to B 基本上其實90%咧係好需求用 email marketing， 可能去揾客啦、揾合作伙伴啦，諸如此類。B to C 咧咩情況會用咧？其實絕少部分㗎。如果我哋係初創或者中小企咧，其實我哋係好難一開始使用到 email marketing 嘅，因為你要知道 email marketing 我哋使用嘅狀況係你已經有一個叫做清晰嘅目標對象。你知道對方係咩？你有去聯絡，你有去電話，你有去 email， 所以你要 send 嘢俾佢嘅啫。咁點解唔打電話？點解唔 WhatsApp 啊？你哋覺得咧？都其中一個原因係嘅，同學仔好人間清醒嚇，即係其實唔可以過分干預或者係去成日 reach out to 啲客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用 email marketing， 咁 email marketing 點解用佢兩個主要情況？第一 B to B 返工係咩啊？就係用電腦噶嘛，即係官方嘅方式去覆噶嘛，好少生意係即係可能上市公司或者corporate 公司真係用 email 多嘅。其實 email 所以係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去接觸到你啲合作伙伴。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係 B to C 咧，就係啲客會網購，佢哋買完你嘅嘢，咪有封 email 話俾你知 shipping 去到邊嘅，都有啲企業係會用到WhatsApp 嘅，絕大部分係用 email。咁所以呢兩個狀況我哋會用到 email marketing。咁所以陣間 Miss 會 showcase 主要 showcase 多少少 B to B 嘅狀況俾大家知道。咁 B to C 咧我就唔主要挖苦，因為要去膨脹到一個大嘅 scale 啦，有自己客啦，再 set up 有規模嘅 email marketing 先為之重要。咁所以咧一般做法咧 email marketing 我哋係點樣處理咧？首先第一樣，我哋有一個針對嘅對象，所以係 target 嘅行業或者 target 嘅人，我哋有去聯絡，有去電郵嘅，跟住我哋就透過 EDM 嘅模式咧 send 咗啲 message 俾佢，然之後就會有啲 enquiries， 最後 conversation。呢度會有一啲嘅頁面同埋例子 ，Lucy 未必有嘅，重要嘅資訊咧 Lucy 就會有晒嘅，係啦。咁呢度少少嘅例子啦，其實就係一間物流公司。咁呢個例子因為涉及少少就係一啲私隱嘅資料，咁所以 Lucy 上面係未有呢個 screen cap。咁但係同學就可能留心即個 screen 啦，或者係 Zoom 上面嘅畫面。咁 Miss 都會同你哋一齊討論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物流公司嘅例子。咁物流公司係 B to C 定 B to B 啊，同學仔？兩邊都有啦，可能係咪啊？其實兩邊生意都有做嘅，咁但係邊邊生意大啲啊？
B 啦，係咪？因為可能老師幫襯呢間物流公司，可能寄份件幾廿蚊嘅啫。但係如果個公司成個我係 Econ 生意，我幫襯佢哋咧，可能係成個月整體可能100件單咁樣，100件乘35蚊。假設香港最平順豐嘅 rate 咧，其實都個 volume 都大嘅。咁所以呢個例子就係嗱，呢一個物流公司。佢想揾生意啦，咁佢就要揾一啲有 e-shop 嘅公司，咁譬如佢想針對揾玩具嘅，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嘅工具咧，去揾咗玩具行業嘅一聯絡，咁你會見到喺個畫面咧就會揾到啦，玩具行業嘅負責人啦、電郵啦，佢嘅 title，咁我哋就會 draft 一啲 EDM 去聯絡佢哋，就同佢講，喂，我哋物流公司有一個平啲嘅 rate 可以同你合作。你去做 e-shop 生意可以考慮選用我哋物流公司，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套路咧，就會去觸及到好多 B to B 潛在嘅客戶有啲合作嘅。咁呢度有少少嘅例子啦，真實頭先講緊嗰個物流公司嘅例子，真係用 email marketing 去 reach out 嘅。你會見到佢話自己係電商物流專家，寄件30蚊，用一個好簡易、好鮮明嘅 layout 去send 個 EDM 出去。咁佢一開咗個 database 係2500個。2000幾個，坐底要3000個啊！咁佢就2星期 send 出個 email marketing 出去啦。咁最後翻咗個時間性就2至3星期啦。最後就翻咗5至6單 close deal 嘅生意，最終嘅生意額最後成交咧係有18萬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少少 B to B 嘅 showcase 話俾大家知道啦。咁所以大家又去諗下啦，你哋而家嘅生意模式咧有冇辦法咧？其實係B to B 加 B to C 兼容而 so that 可以用到 email marketing 嘅，係啦。但係如果大家係初創中小企咧，做 B to C 咧，我就唔建議你哋用 email marketing 啦，即係個 effort 比較 return 比較細。但係Miss會教少少咧，一個好正嘅工具，log in 咗大家就已經叫做識得用 email marketing， 十分之簡便。咁大家都可以學下用下啦。咁我點解 brainstorm 一個新嘅方法俾大家，或者一個新嘅方向俾大家咧？其實好多初創公司都可以行 B to B 嘅轉型。例如之前有同學仔可能做飾物 workshop 嘅，佢做公仔 workshop 嘅，佢會唔會同一啲企業去講話幫你公司做一啲小嘅員工 workshop？咁就成間公司包辦做 workshop。咁呢啲模式你咪可以用到 email marketing 咯。所以咧係咪好死咕咕？我唔啱用，不如果我哋係 business owner 或者我哋都想跑生意，我哋又 turn another round way， 我哋去諗一諗有冇方式可以泵多啲生意個錢啦。呢度就係個 showcase， 頭先話俾大家知道啦。我哋物流公司嘅狀況，18萬嘅生意。首先一開始揾咗想針對嘅行業，我哋針對咗嘅名單，跟住我哋就會 draft 一啲 email marketing， 跟住 send out。咁我陣間會話俾大家知有啲咩工具可以令大家，我唔識砌 layout，唔識寫字，跟住我哋都可以做到 email marketing， 都可以利用到呢個 tactics 去揾客或者揾生意咁樣啦。咁接下落嚟咧 ，Miss 會 show 唔同嘅例子俾大家知道，因為口講咧就好死咕咕嘅。夾硬教你操作咧，你用完學識都未必用得着，咁不如用例子去説明啦。咁呢度另外一個例子咧，都係 B to B 嘅 case 啊，咁係 LED 嘅 case 嚟嘅。咁我哋就幫佢 send 4個 EDM send 出去揾客。咁我舉實少少嘅例子啦。呢間 LED 公司咧，恒生係佢嘅客戶。呢排睇新聞有聽過恒生銀行呢個公司啦，係嘛？不過我就唔扮嚟啲咩實際大鑊啦。就係恒咧，成間銀行所有嘅櫥窗都係呢間 LED 公司開嘅。咁恒生係佢香港嘅一個客戶啦。咁佢就揾 Miss 啦，就同佢講話：Miss 啊，我都想揾多啲客啊。咁除咗恒生咧，我就想做埋啲 BS 啦、東亞銀行啦，諸如此類。咁點樣做啊？咁 Miss 就建議去做 email marketing 啦。咁陣間睇一睇嗰個 strategy 點樣行。咁我就用恒生嘅 showcase 話俾佢知，全香港所有恒生都用緊我哋 LED。其實匯豐、其實 DBS、其實東亞都可以行呢個 solution 喎。原來 LED 係可以俾到佢哋一個企業好好嘅形象、好好嘅展示。咁從中咧就令到呢間 LED 嘅公司可以去觸及更多
更多嘅客戶啦。咁喺 Miss 嘅立場咧，我好相信恒生可以成為佢嘅客戶，匯豐應該冇問題嘅 ，DBS 應該都唔係太有難度。個難度就係你有冇呢班人嘅聯絡，你哋 sales team 識唔識將你嘅 solution 去轉達俾人哋嘅project manager 去講呢一個 solution 啦。咁所以 Miss 咧就幫佢制定咗一系列嘅 email 去講佢哋啲 LED 有幾好同埋幾特別啦。咁其次 email marketing 上面咧，一般嚟講我哋嘅做法，我哋要點樣 set 咧？呢度俾少少個例子大家。通常咧，我哋要有數翻下，有生意翻嘅 email marketing 咧。首先第一步，我哋要有客嘅 base。所以一開始，如果我哋要翻數，真係翻燈雕生意咧，呢個冇嘅，因為係例子嚟嘅，涉及少少私隱。我 Miss 係唔可以將呢啲 planning 嘅嘢放喺個碌屎上面嘅。嗱，因為碌屎上面嘅就係知識上叫做硬知識嘅嘢，即係你上網都揾到，冇涉及私隱，亦都唔係涉及 Miss 即係一啲過往經驗上面嘅東西。咁呢啲就係 Miss 經驗上面嘅東西就只喺課堂上面分享。咁咧，大家有少少 concept，我哋要有生意，首先要有一個叫做目標客戶嘅 base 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哋要一個 email 有生意，我哋要有大概2000至3000個 base 嘅。係啦，你要有2000至3000個聯絡，中間可能喺呢一個3000人入面先至翻生意。咁3000人入面，你大概預想咧有20% 嘅人會 click 嘅，大概個 market Miss 做 email marketing 嘅 benchmark 咧係19至25%。有幾多人會開啊？即係開電郵啊？你 send 3000個有20個人，大概600個人先開嘅咋。咁所以預想到啦，你如果 send 10個，個20% 係幾多咧？咁咪個命中率好低咯。咁我哋做大公司或者做一啲比較大corporate 生意嘅時候，我哋就會 secure 個回收，我哋個 base 就要大啦。咁另外喺個20% 嘅人開咗當中咧，原來有3.5% 嘅人先會 click 嘅啫。個行業嘅 benchmark 係3至5% 嘅。咁慢慢成3000個人最終撳個掣得個21個嘅啫，你要試想像。咁21個當中咧，我哋再計翻即係平時 conversion rate 啦，咁大概就可能2至5% 嘅人會2至5個人會真係有興趣，我哋個 sales 會聯絡佢。喂，我見到你開咗個電郵喎，我見到你對我哋嘅 solution 有興趣喎，咁我都想同你傾下生意，不如我都上網俾我有機會去 present 下我哋啲 solution 俾你知道啊咁樣。咁我哋就會用呢個套路一步一步推移去俾 sales 去傾生意嘅。咁所以你試想像 email marketing 係有個客 base，做咗啲內容引佢開，再引佢撳掣，然之後你知道佢有咩興趣，一嚟就 WhatsApp 佢，一嚟打電話俾佢就話俾你知我有啲建議俾你咁樣嘅。OK， 咁大概 email marketing 個方向同個套路，大家清晰嘛 ？OK 嘛？了解。好，咁呢度有少少個例子，頭先講過咧 LED 個 case 咧，咁呢度少少 mock up 啦，咁唔涉及好大先，因為唔係 final 嘅 version 嘅。咁我哋就將一啲佢嘅 showcase 案例啦，同埋按4個電郵咁樣去發俾啲目標客戶嘅。大家記住 email marketing 咧係需要做幾次內容去 send out， 去用唔同嘅切入點去吸引佢哋開你個電郵嘅。嗱，你個目標受眾唔一定收到第一個電郵就會即刻開同埋即刻有興趣，你要推算下同埋估下佢對啲咩有興趣。所以我哋通常做 email marketing， 我哋策劃要有4個電郵，每個電郵之間可能隔1至2日 send out， 係啦，咁樣就會有呢一個嘅鋪排同個 concept 嘅。好，去到呢度大家 showcase 咗嘅例子有冇啲問題先睇下？陣間會有個小練習去學習下點樣去做呢啲嘅 email marketing 嘅 layout 嘅。咁譬如之前有同學仔就講，佢有個朋友做生意係做寵物嘅，咁佢做 wholesale 嘅，咁佢都係入貨啲大嘅牌子，咁其實佢都可以同一啲 corporate 可能係寵物零售商或者係呢啲寵物學校去合作，即係去供貨或者去出貨做 wholesale 嘅角色，去做大多啲生意同埋嘅生意咁樣啦。咁email marketing 頭先 show 完例子，講少少一啲 hard fact 嘢先。email marketing 可以幫我哋做到8大即係 marketing 上面嘅目標啦，由 awareness 到促銷，以至及我哋揾到邊一啲目標受眾，
都係可以包辦到嘅。咁呢啲我唔特別講啦。講少少 email 先 ，email 咧最重要個靈魂係啲咩咧？你要諗好條題。咁啊，呢度有個小乾貨嘅 list 話俾大家知。第一步見唔見到？其實頭先 Miss 個 funnel 咧有講到，第一步我除咗要揾咗個名單，我想知道我自己想觸及嘅目標受眾之外，我哋係要令到啲人開啊嘛。咁開嘅第一步咧就係要諗標題啦。咁諗標題咧，其實有呢幾種方向嘅，要有迫切感啦、好奇心啦、個人化啦、數字化啦，或者可能少少恐嚇形式，或者啲獨家式、幽默、社會認證、直接利益 A/B test 都可以嘅。我哋其實係絕對可以利用即係呢一個表，大家可以用 AI 叫佢去幫你去作出一啲嘅 crafting， 寫到一條好嘅標題嘅。咁 Miss 自己試過最強嘅方式去翻數咧，壓迫感倒數有幾多人用，同埋有幾多見證，用數字去講，呢啲全部都係其實係download rate 甚至個 click rate 係幾好嘅。咁啊 email marketing 設計嚟講咧，其實係一楷楷嘅，你當好似架地鐵車卡咁樣，由 A、B、C 車廂唔同關卡卡住咗喺度，咁有分唔同嘅開頭。開頭一開始我哋就會有公司嘅 logo， 咁我哋有我哋嘅主題，咁啊其次就係有每部分我哋嘅內容，咁啊最尾都係放翻個品牌嘅 logo 咁樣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介紹大家用一個 AI 工具叫 Be3。呢個工具咧唔多人介紹嘅。即係可能有啲 blogger 或者大家上網 search 都未必可以認識到，係都幾新興。而 Miss 覺得係一個超級正嘅工具，因為佢係免費嘅。大家咧唔使付費咧，其實都可以做到 email marketing。我哋陣間同大家一齊去開呢個帳號，同埋好多大公司都有做。而咧佢啲規格係文盲到咧，我哋唔識做咧都可以抄考同埋做到一隻叫做扮 Pro 嘅email 出嚟嘅。咁呢個時候我哋一齊去試下同埋用呢個 tools 啊。咁啊大家可以用你嘅電腦啦、iPad 啦或者手，如果真係冇電腦就用手機去 search 下。咁我哋開 Be3 個網，或者大家可以上 Google search 啊。咁啊其實就係呢一個網頁。咁入到去個主頁面會係咁樣嘅。咁如果係純粹有 iPad 或者手機嘅同學仔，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咁啊就可以直接入去呢個網頁。咁 Miss 係試過晒無限咁多個工具。以前呢，有 Mailchimp 或者其他嘅 email tools， 但係其實佢都係即係個設計唔靚啦，要好多知識要自己上網學啦。咁呢一個工具，我覺得係絕對手殘，2-3個鐘就搞掂個 email 出街嘅。咁大家去 scan 個 QR code， 我哋一齊進入去呢個 tools 啊。咁咧，佢本身個 tools 係聲稱下，我話佢聲稱，因為我唔係代表佢哋，佢哋都話自己係 AI 已經融合咗好多 AI 智能化嘅功能喺入面，同埋其次就係好多大集團都係用佢哋噶啦。因為點解啊？平慳錢，同埋中小企嚟講，1蚊都唔使錢都可以做到個 email marketing。所以咧嚟到主頁面嘅時候，想邀請大家一齊同我執行一個動作，我哋一齊開一個帳號。我哋一齊去開一個帳號，開通一個 Be3 嘅帳號，跟住 so that 我哋一齊，大家撳呢個 Kickstart Free 嘅掣，我哋開通一個 Be3 嘅帳號，咁我哋 so that 我哋就可以開始做一個 email marketing 嘅操作。咁咧好簡單嘅啫，嗱，我哋一齊撳咗頭先，嗱，我呢個帳號開咗。因為我已經 log in 咗，我用另外一個 log in 去睇下。大家一齊同步做，去到呢個頁面撳 Get Started Free 呢個步驟。
跟住就會去過呢個位。你可以本身如果有 Gmail 咧，就 sign in with Google 啦，或者重新去 log in 都可以嘅。少少補充俾大家知道下，佢哋咧因為 B to B 頭先有同學仔都有講到 email marketing 係 B to B 主導嘅。如果你個電郵係個人嘅話咧，佢有機會會 block 你嘅，係啦，有機會 block 嘅。所以大家但係又無妨試試，又唔係絕對嘅，但係大家試試啦，因為我都控制唔到呢件事，因為佢哋想盡量最大化係俾公司用嘅，咁所以佢 detect 到你啲 email 咧係 @gmail.com 唔係 某間公司 .com.hk 咧，咁佢就會有機會被 ban 下。我都係講有機會，因為唔係絕對大部分情況係咁樣嘅。咁但係大家試試啦。如果有公司 email 就可能嘗試用公司 email 去 web 啦。Miss， 如果想做 email marketing， 但係佢又 block 咗我，但係我又想用 Be Free， 咁點算咧？咁呢個狀況大家就可能即係要唯一個 solution 就係我哋可能去 Google 嘅 Gmail 嗰度，佢哋有一個咧 Workspace 嘅，咁你就可能開一個公司 email 帳號，咁每個月100蚊嘅啫月費，咁封建人啦。但係個 solution 話俾大家知，用 Be Free 又唔會被 block 嗰個狀況就會係咁樣。係啦，咁啊，與此同時呢個位咧，我就入咗去 Be Free 後台啦。咁我哋睇一睇個界面。我哋入到呢個後台之後，我哋就撳 Create New， 咁我哋就可以開一個新嘅 email 啦。咁咧 Be Free， 我 Miss 就話點解手殘都識得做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個畫面，入面咧有勁多嘅 template 嘅，呢啲咧就叫做做起咗，即係好似 Canva 咁樣，有晒唔同行業啦 ，B to B 啦，同埋 B to C 嘅。啲 template 係好靚仔，因為 Be Free 係一間好專業嘅公司，佢哋會研究好多即係 email marketing 個 flow 啊，甚至睇下點樣嘅排版啊，設計最靚。Miss 係覺得咧係史無前例、史上最集中、最強嘅 email marketing 設計模板嘅工具嚟㗎啦。即係我覺得係最靚嘅。even 好多其他好大嘅 email marketing tools 啲 layout 係冇佢咁靚嘅。即係我覺得做 B to B 啊，所有都係好靚仔。咁我哋少試一個。嗱，我哋喺呢個模板上面揀一款自己喜歡㗎啦，又或者咧，甚至乎我哋又可以擺個行業去 search 嘅呢度。咁我哋可能睇 education 嘅行業，咁佢會有一啲即係學校嘅 email marketing 嘅工具。咁我哋 random 揀咗一個款。Miss 話手殘咧，就係我哋當初以前學 email marketing 咧，我哋學每一個步驟，跟住我哋學設計，跟住我哋要學 Adobe， 我哋學 Photoshop， 呢度就乜都唔使學，我哋識 PowerPoint， 撳個掣，用呢啲模板，撳去呢個 logo 位置，轉個相，我哋就可以 upload 佢啦。甚至乎我 highlight 呢個字咧，我就已經可以將啲嘢轉咗佢，甚至乎轉圖片都係同一樣做法。完全係 drag and drop 啦。Miss 係新手咧 ，Miss 新手咧，其實用一日時間就已經學識晒佢成個工具，係啦，2-3個鐘已經起到一個 email marketing 出嚟。咁所以大家翻工啦，或者幫老細俾建議嘅時候，哇，要用 email marketing。口乾，等我飲啖水。好，係啦，咁佢咧就已經係足夠去應用晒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啦，我想都邀請同學仔去 register 你個 account， 去翻去個 library 嗰度，嘗試去揾下佢啲款，跟住我哋一齊試下啲功能。我哋試下開 session，edit 啲字。感受下呢個 tools， 其實佢話 merge 咗成個 AI 智能化嘅 email marketing 嘅 tools。
同埋都想睇下同學仔你哋係咪全部都已經成功可以開通到 BeFree 嘅帳號先，睇下大家得唔得？係啦，大家花少少時間去開個帳號，開通個帳號先啦。雖然話免費，但係有 quota 嘅好多資訊，即係好多內容，但係足夠我哋去新手試同埋感受個工具，或者你用一兩次去 blast 嗰個 email 係絕對係可以提供到呢個需求嘅。咁咧，我而家咧就會小示範，即係呢一個 email，我用佢做模板嘅時候，我點樣將佢變成一個可能我哋自己嘅品牌，或者我哋字嘅內容。佢好嘅位就係咧，佢成個 layer 每個 section 咧都可以俾你改。你見到我撳佢呢個 bar 咧，我可以轉相，我可以轉連結，我撳佢呢個字，每一個細位都可以改，喺上面改。我哋唔需要識排版，唔需要識設計，亦都唔需要去揾即係其他嘅支援。當然呢啲 infographic 唔啱你嘅，我哋可以另外 download，或者我哋再揀第二個模板。但係跟住佢哋做，而 BeFree 都試過無限次成功嘅案例，一個好嘅 email 係 flow 係點樣，其實就唔會太大問題或者太出事嘅。好，睇下有冇同學仔。Miss 叫咩名？Christine， 好，大家可以叫我 Christine 或者叫我 Miss 都可以嘅。咁我去翻頭先 email marketing 呢一個例子啦，呢一個 showcase 咧，其實都係用 BeFree 做嘅，係啦。其實好大 corporate 公司、上市公司都係用 BeFree 噶啦，而家咁，所以大家係絕對值得大家去感受下呢個工具嘅。好，睇下大家有冇其他問題？關於 email marketing 或者 BeFree 呢個工具，個碌屎上面咧都有少少 step by step 嘅 tools， 大家都可以跟住執行，跟住去操作嘅。好，咁啊，我哋少少去操作呢個工具啦。我舉例啦，我用我哋機構個名啦。假設呢個都係個 education 嘅一個嘅 email sending 嘅時候，我哋當我哋上呢個 AI 堂啊，即係大家一齊報名嘅呢個課堂。咁我哋轉個 logo，我哋 download 個 logo。我試一步一 part 俾大家感受下個步驟喺用個工具上面。我試完嗰 part 咧，我當完成咗之後話俾大家知，我哋改動咗嗰個email marketing 嘅時候，我哋做起晒個內容嘅時候，我哋仲有啲乜嘢嘅 follow up 要處理嘅。嗱，我哋勁快手秒速，第一 part 咧，我哋已經加咗個 logo 啦，青年廣場咁樣。跟住當然啦，嗰個嗱我哋示範嘅啫，個底色唔啱喎，Miss 黐底喎咁樣，咁我哋又轉一轉佢咁樣。嗱而家唔係靚，我哋唔講求美感先，同埋我哋唔係上設計堂，我哋感受個 tools 係幫你執行。個執行度去到幾高嚇？嗱，譬如我轉色個字啦，醜啲嘅而家綠色啦，加大佢，咁樣就完成咗個 session 啦。咁啊，我哋整埋呢一個題目、圖片、文字睇睇，再加埋個button。好啦，我哋當係呢個網絡營銷嘅課堂。上網揾資料。
咁我哋同樣揀翻去呢個 section 嘅相片，轉翻去。係啦，咁樣十分之簡便，我哋就完成咗，即係利用佢哋嘅 template 去做一個你想做嘅設計。而當中我哋呢啲字嘅顏色咧，輕輕掂一掂佢，右邊即刻可以轉色嘅。係醜樣少少粉紅色俾大家 feel 一 feel 先，即係原來轉到啊嘛！啲字都係撳一撳字嘅大細啦，喺右邊顏色啦。全部位都係可以轉，有自由度啊！所以其實就算我抄考緊用佢個 template 出到嚟件事，都可以完全係兩樣嘢嚟嘅，係啦，即係大家唔需要話太擔心，就係會唔會有版權啊成咁，因為個平台就係已經揼咗呢啲官方可以任用嘅 template， 我哋要攞個 flow， 就係希望手殘即係一秒上手，我哋搞得掂有個好好嘅工具，而原來好多大公司全部都有用咁樣啦。我哋改晒啦，大家都好容易處理到，識得用噶啦呢啲。簡介位啊，甚至個 button 可能 apply now 去翻青年廣場嘅網站嘅，咁我哋就放翻呢一個頁面，咁喺呢個 button 嘅 URL 呢個位放上去啦。咁啊呢個簡介我就 place 翻呢度嘅內容啦。我 place 頭嗰一句。好啦，咁我就完成咗個 email marketing 噶啦。呢個字轉翻中文都得。Sorry 啊，喺呢度直接改添嘅，立即報名啦，轉翻中文。好，咁啊完成噶啦。咁我哋砌好個 email 嘅時候，如果我哋想自由度多啲，我想加多張相，好簡單。左邊 content 咧，我哋點一點左邊咧，佢 content 就會自動 default 咧，俾我哋係有 edit 啦。但係如果我哋想加嘢咧，我哋撳佢個 row 字，撳一撳佢，咁我拉過去，咁就會多咗個 section 噶啦。拉咗個 row 落去，個 row 咧佢有分啲 bar 係可能一條大嘅。兩條嘅平均分佈3、7、5咁樣，或者3咁樣。我哋撳 row 嗰度拉，咁啊好輕易又起咗啦。入面咧有晒啲框框話俾你知咧，呢條長嘅 row 入面係放幾多內容嘅。最正係咩咧？我哋撳一撳左邊個 content 嗰個位 ，sorry 有少少輕機啊。咁咧呢一個 section 咧，我可以拉做題目。呢個 section 咧，我可以拉呢度係寫文字段落，呢度係俾個 button 佢嘅，係啦。咁呢個 button 又可以自己去創作咁樣啲嘢，係十分之容易處理。都係嗰句，我諗我哋呢個年代，大家咁後生，係一定會識用。就咩同學唔識用咧 ？Miss 之前上堂就可能未必識得開電腦嗰啲同學仔就未必，即係唔識得開電腦用嗰啲人就用唔到個 email marketing 啦。咁所以新手上路 Befree Miss 係十分之極力推介俾大家。嗱，咁我而家十分之容易用，我就唔長篇大論去講，因為我想將個重點放喺 SEO 上面，即係對一啲中小企最大嘅 value 同埋影響最深而 ROI 係超高嘅一個 digital 嘅技能咁樣。嗱，當個 email marketing 我哋做起咗，下一步我哋點樣做咧，同學？咁我哋咧做當完成晒，佢會自動 save，你唔使太擔心添㗎。你電腦有電，佢就識得 save 㗎。做完我哋就撳 export。咁做 export 咧，佢俾你自己連去你而家現有公司 email。咁佢會俾條連結你，甚至乎你有啲其他第三方工具咧，佢直接連係 Gmail， 我哋係用 Gmail 嘅。咁佢就揀翻佢，就直接可以，佢而家 send 咗去 Gmail 俾我哋啦。咁佢就會 send 咗去 Gmail 個 draft 嗰度。咁我哋喺 Gmail 個 draft 嗰度咧，我哋就可以直接 send 出去俾街嘅客啦。嗱，我哋而家頭先完成咗個動作，咁同學仔，我哋睇一睇。
好，咁咧就係呢份件啦，咁佢就已經跳咗嚟呢度啦。咁有咩動作要做咧？大家就加翻你啲客人嘅 email 啦，係啦，咁啊就搞掂啦，出街啦，完成，10分之方便，1蚊都唔使使，係啦，1蚊0蚊 marketing 營銷。好啦，我再嚟重複一次頭先個動作啊，make sure 大家都跟到個設計做起，我哋盡量用模板。除非大家叻咗之後，就要一張畫布由零開始畫畫。我哋唔識畫畫噶嘛，當而家我哋都唔識營銷嘅，我哋就咩啊？虛線啦，跟住啲虛線點翻條線同埋上色啦。咁啊，點完線上完色，我哋撳 export， 1蚊都唔好使。我哋撚翻去我哋個 email marketing 嘅 tools， 可以係 Microsoft Outlook 或者係 Gmail， 其他嗰啲有啲都係要錢啦。我哋唔好理佢，我撳多次 Gmail， 咁我哋就跟住佢個 flow 撳 create。佢就會直接拎去我哋個電郵，咁佢就已經幫我哋起咗個 draft， 係一個準備 send out 嘅 draft， 係啦。咁我哋就加翻個標題同埋個收件，就已經可以出發，完成到一個 email marketing 嘅 sending 咁樣啦。OK 嗎？工具上面 Be Free 係10分之好嘅。好啦，咁啊小總結俾大家啦。Miss 其實工具你都教埋 email marketing， 其實個巧妙係咩咧？ email marketing 唔係做個 layout， 係你點樣一開始策劃，諗個 business 同埋諗成個 email 點樣 send， 用咩 angle 去 send， 揾邊隻客。譬如即係頭先 Miss showcase LED 呢個客，佢做緊恒生，佢想做埋匯豐，想做埋 DBS， 做埋其他銀行或者財務公司，咁佢哋就會有個構思，譬如會諗話自己喺香港有好多款式啦，佢係幫恒生做緊啦，咁佢哋一站式啦，跟住可以 tailor-make 啦，諸如此類咁啊。好，咁睇下 so far 去到呢度，大家對 email marketing 有冇一啲嘅問題先？好，我哋 email marketing 咧，大家冇問題，記住有 Be Free 咧，大家行走江湖就處理到，咁 Miss 就唔再補充啦。係啦，咁我哋接下落嚟到今日課堂主菜 which is 我好希望用足夠時間去講，我哋就係講 SEO 同埋 SEM 嘅。好，問下大家 SEO 係知唔知係講緊啲咩意思啊？係 searching 嘅結果。好，就係好有專業嘅知識，全寫全名講咗出嚟啦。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啦，SEM 有冇同學仔係知道係咩嚟㗎？係呢個有同學仔豐富嘅認識，我哋陣間都可以再問多同學仔答問題。有專業嘅同學可以答問題。係啦，有2個 terms 啊，有啲模糊喎，有啲同學仔可能未必太認識。咁 Miss 花少少時間去補充。Miss 覺得咧 SEO 咧係中小企甚至乎大企業咧行走江湖好需要有嘅技能。即係你問我 marketing 咁多樣嘢 ，Facebook 廣告、Google 廣告、email marketing、SEO、SEM 必學幾樣嘢就係咧，我覺得社交媒體廣告即係 Facebook 或者 IG 啦，再冧個 SEO 咧夠你行走江湖㗎啦。咩叫行走江湖咧？即使我哋做自己嘅小生意，或者我哋打工幫老闆，可能去做啲小生意，我哋唔需要識晒啲嘢，或者其實我哋根本上冇辦法識晒所有嘢。但係我哋識呢2樣嘢咧，叫做翻到數，我哋可以有交代啦，甚至乎係幫到企業嘅時候，呢2個技能係10分之重要。咁所以我哋好好去留心接下落嚟嘅一啲嘅內容簡介啦。Miss 有個好少少嘅例子啦。陣間我都會講少少 SEO 嘅一啲結果。Miss 會用中小企嘅例子，亦都會用大少少嘅 corporate 嘅案例，希望等大家增加個認知。你話學識晒又好難 ，SEO 唔係咁容易。但我希望大家掌握到個 concept， 知道點樣係會有結果好嘅結果，同埋嗰個概念。好，問下大家咩叫搜尋先？呢度有幾多同學仔係2000後㗎？即係出生係全部都係唔係？好似啊，有同學仔係咪有冇同學仔19嘟嘟咁樣㗎？有嘅，有冇00後㗎？
都有嘅，都係啦。咁有機會 Miss 講嘅嘢，大家部分同學仔明白，有可能部分同學仔可能未必知道。喺以前有得 search 之前咧 ，Miss 都係比較同大家有個 generation gap 嘅，真係唔好意思。以前咧 ，Miss 個年代試過係冇電腦嘅，係好恐怖嘅，係啊！大家而家即係食飯、返學喺屋企會成日用電腦電話，Miss 係經歷過，即係 Miss 嘅世代咧係個電話咧係冇得上網黑白色嘅啫。係要揾嘢係點咧？我哋透過呢三樣嘢，我哋以前即係可能80後啦，80年之前咧嘅user咧，有冇聽過叫《回憶》嘅呢本書啊？同學應該冇啦，係一本好厚嘅字典嚟㗎。我哋所有啲鋪嘅地址就全部喺入面嘅。我哋以前去旅行啦，我哋要本地圖書啊。我想問同學仔，而家有冇人會使錢買地圖啊？或者買本旅行書啊？即係北海道咁樣啊？我哋以前咧係要買書嘅，細細個。我哋係冇 Google Map 㗎，Google Map 係未發生㗎。咁最初代嘅搜尋就係咁講緊係呢樣嘢啦。咁以前睇醫生咧係手寫，所有病歷係手寫，唔係喺個電腦 search 邊個同邊個月邊一個客人邊個手提電話或者邊一個出生年月日就揾到佢，唔係㗎。原來我哋係經歷過咁樣嘅一個搜尋嘅階段。Be Free 係有 analytics 嘅，同學仔真係唔好意思，有幾多同學仔問，以為 Miss 係 Gen Z 就一定唔係啦，睇 Miss 個樣都知啦，係咪？跟住點睇 search generative 嘅 experience？同學仔係咪講緊 AI 啊？即係 search merge 咗 AI 就直接搜尋到揾嘢。咁同學仔有問 Be Free 嘅 analytics，Be Free 就冇一條數去睇你啲email 幾多開同埋幾多 performance 嘅。如果我哋要 analysis 咧，我哋就要諗一啲 email marketing 嘅分析嘅 tools， 譬如 Active Campaign 啊、Mailchimp 咁樣嘅。Be Free 係一個設計嘅 tools， 大家要知道，即係我哋起到個內容出到街。係啦，唔好意思啊，頭先岔開少少話題。搜尋初代係咁樣嘅，90年代 Miss 都經歷過嘅，係咁嘅樣嘅。係啦，我諗相信大家冇人經歷過呢啲搜尋嘅頁面啦，係好似部電腦壞咗咁嘅年代嘅。咁啊，去到90後之後啦。Search engine 有啲咩出現咧？大家望下個圖，左邊嗰啲咧好似好工業或者可能好電子電器或者電車款嘅，以前係咁嘅。右邊咧係而家啲搜尋工具，大家睇下啲 logo 有邊一啲係大家認識嘅。Google 一定識啦，係咪？在座有冇人係唔識 Google 㗎？冇啦，應該唔係手機都一定有 Google Map 嘅。Google Map 都要 download 嘅，不過係啦 ，Google 啦、Yahoo 啦、Bing 啦、Yandex 啦、百度。話俾大家知，原來唔同國家咧，唔同嘅 user 咧係會用唔同嘅搜尋器嘅，係啦。咁問下大家，中國最大嘅搜尋器係邊個？呢度咁多隻，右邊嗰啲，就大家知唔知先？百度啦，其實喺中國咧，啲人係用唔到 Google 嘅，係啦。Google 係美國。即係呢個國家嘅一個產物嚟嘅。好，問下大家，台灣人係用邊一個搜尋器多啲啊？台灣係用呢個國家係用邊個搜尋器多啲嘅？有冇同學仔可以試下估下？冇錯，就係 Yahoo。嗱，唔同國家又用唔同嘅啦，所以 Miss 咧以前做台灣同香港 market 咧就好精神分裂啦。做台灣 market 咧就睇 Yahoo search 啦，跟住又要 download 個 Yahoo 去睇下估下啲台灣人啲咩思維咯。跟住香港又用翻 Google 啦咁樣。好啦，咁啊韓國係用邊個？大家知唔知？嚇？Line 係個社交媒體平台。但係都有個搜尋 engine 嘅，唔係，係啦。咁韓國就用 Yandex 同埋得得高嘅，係啦。咁所以唔同國家又唔同啦。北美、歐美都多用 Google 嘅，係啦。咁啊，大家有個概念咯喎 ，OK？ 係啦。如果他朝有一日你要幫一間中資公司去做digital，你要做嘅就係百度，唔係 Google 啦。大家有個概念啦吓 OK？
咁另外少少補充就係 Bing 咧同埋 Yahoo， 知唔知大家有咩分別？佢哋兩者又係考翻一啲好陳年嘅知識啦。有冇同學仔識估下 ？Bing 咧就係以前而家嘅 MSN， 有冇同學仔知道呢個平台？2000後嗰啲應該唔知噶啦。我 Miss search 俾你睇啊。Bing 係講緊邊一個搜尋界面咧？係呢一個叫呢一條巴。O 唔 OK 啊？呢個位以前好興噶，以前啊真係講緊10幾年前啦，可能 MSN 呢度好興，即係大家會喺呢度揾嘢咁樣嘅。咁 Yahoo 大家會少用噶嚇，可能爹哋媽咪會有用，試下翻屋企問下，一定有用，可能知嘅。咁 Yahoo 就係講緊呢啲位啦。咁後尾 Yahoo 咧係買咗 MSN， 所以合併咗嘅兩間公司，所以兩間係同一個，但係佢哋嘅搜尋位置係唔同嘅。頭先有講到一個真係 MSN 嘅destination 嘅搜尋位置，一個咧就真係 Yahoo 嘅頁面嘅搜尋位置，係啦。咁喺20年前咧 ，Yahoo 係勁過 Google 噶喺香港。咁啊，時代有少少轉變啦，就好似蘋果手機定 Android 手機 hit 啲啊，咁啊各有粉絲咁樣啦。咁但係香港嚟講咧，而家比較佔咗最多大部分人使用就係即係比較多係 Google 啦。我諗都佔咗80%以上嘅咯。OK， 咁啊個界面啦，我唔講特別啦。好，咁啊呢個時候我哋一齊試下用個 search 嘅頁面，咁我哋就學埋咩叫做 SEO， 咩叫 SEM 啊。最好嘅方式就係透過練習同埋操作。咁啊，大家用電腦又得，電話都得 ，iPad 都得。總之我哋開一個上網嘅界面，一定會見到一條空白，第一條一定係個 bar， 係俾我哋輸入個網址或者網頁，甚至乎係一啲係 keywords 嘅。咁啊，麻煩大家可能隨便啦，即係可能用手機嘅時候，可以係 Safari 啦，可以係 Google 啦，可以係 IE 啦。總之入到去見到條巴，咁我哋麻煩大家喺條巴嗰度，我哋少少輸入兩隻字啊，就係今日課堂可能 AI 咁去 search AI 兩隻字。好，嗱必須要輸入啊，同學仔，我哋有輸入呢個過程，我哋先見到個結果，個結果就話俾我哋知呢個輸入係 SEO 定 SEM 啊。好，睇睇大家都輸入咗 AI 未？好，咁輸入底下會有結果，咁啊結果通常咧就係呢一紮啦，下面呢一紮啦。咁呢個結果咧，我哋見到咧就叫做 SEO 啦。SEO 就係搜尋嘅結果，顯示嘅結果。咁啊，我揾多樣嘢就係、除咗 AI 試下轉第二樣嘢啦。蘋果。嗱，Miss search 蘋果 Apple， 我唔係揾緊一隻蘋果，原來係手機，我哋用緊嘅手機個 Apple 係第一個結果。咁呢個就係 SEO 啦。我哋試下拉落去睇一睇個搜尋結果嘅顯示，有好多賣蘋果相關產品嘅一啲嘅展示啦嘅網站啦。好啦，咁我哋有特別地見到一個結果寫住贊助呢個字，大家我哋去 zoom 睇下啦。喺你哋去揾呢啲喺搜尋器入面輸入咗啲 keywords 之後，有冇見到個手贊助或者英文叫 sponsor 或者有機會寫住 AD 嘅字啦？咁呢個就叫做 SEM 啦。好啦，咁所以最大區分佢哋咧，就係有冇贊助呢隻字。嗱，見到呢個上下 iCloud 同埋 Apple， 一個係冇贊助喺上面，一個係有贊助。咁贊助係咩意思啊？即係廣告，廣告就叫做 SEM 啦，非廣告就係 SEO 啦，係啦。呢個位 O 唔 OK 先，大家？或者我咁咩情況要做 SEO， 咩情況做 SEM 啊？大家我哋又試下估下先，問下大家啦。一個叫做非廣告，唔使
額外廣告費，一個叫做落廣告就先顯示嘅個排名。好，問下大家咩時候用 SEO 或者點解係 SEO？好，有同學仔就問點解台灣係用 Yahoo 而非 Google？其實好好嘅問題，真係冇喎。佢哋平時用開由細到大，因為佢哋有台灣有個 Yahoo 摩通，佢哋個 e-commerce 以前即係喺個行業上面個 behaviour 好紮根得好實啊，咁所以一直都係用緊Yahoo， 而 Google 市佔就比較低咯。台灣嚟講 Yahoo 大概佔55至60左右咯，跟住其他就係 Google， 唔係差距太遠嘅，但係 Yahoo 係 number one 咯，跟住再臨審再夾夾咗其他嘢咁樣。好，問下大家咩時候用 SEO？ 試下估下，係或者係好深奧喎，同學仔講得，因為同學係有專業知識，係我哋簡單普通平民百姓可能未必懂。我幫同學 rephrase 下 SEO 咧係必須要學習嘅，就係好似呼吸咁，我哋每日都要食飯同飲水。咁咧，任何 business 做生意，如果你話要做 digital 啦，或者如果你要揾生意咧，即係非線下咧，其實就要做 SEO 噶啦。係啦，我形容係飲水同食飯咁必須啊！如果你同我講做 digital marketing，就我哋咁必須噶啦。任何行業都要做，無論 e-com 又好，其他 business 又好。好啦，去到 SEM 啦，或貼地少少、陀地少少講啦。有錢咪做 SEM 咯，冇錢就唔做咯。舉例多少少，有錢咪搭的士，冇錢咪搭地鐵咯。咁但係我哋唔會行路噶嘛，係咪啊？而家所以即係我哋要出街去一個地方，我哋真係未必18區淨係靠行路嘅。你當 SEO 就好似搭公共交通工具咁樣，平啲嘅，相宜啲嘅，所有人都做到嘅。我諗好 reasonable 嘅價錢，但係 SEM 就等於你搭的士搭 Uber 咁樣，便捷啲、快手啲、慳啲時間。咁就係講緊 SEM， 我哋就係花多少少金錢，令我哋想展示嘅 message 或者想得到嘅排名係有一個好少少嘅 visibility 嘅。呢個位大家有個概念啦，係咪？係啦。好，咁啊，我哋有個概念，知道呢兩樣嘢係啲乜嘢。咁但係喺個 business 或者喺一個品牌上面，其實有啲乜嘢嘅機會？點解啲人要做 SEO 或者做 SEM 呢？呢個時候我哋少少同大家做多個練習。咁我哋認識兩個工具，第一個咧我哋就係做 Google Trend 啦。Google Trend 又係即係我哋冇乜錢，唔使錢嘅 marketing tools 啊。咁啊，大家一齊去撳去呢個 Google Trend 嘅工具，或者 scan 下呢個 QR code。係啦，其實好簡單揾到佢出嚟嘅。咁啊 ，Google Trend 係俾話俾我哋知咧，有啲咩流行搜尋趨勢。或者話題趨勢，嗱，我攞而家最近期大家應該唔可能唔知嘅熱門話題啦，呢2星期都成日都有講，係咪？咁啊就係呢隻字啦。咁我哋輸入個關鍵字，我哋揀翻香港。嗱，因為 Google 咧搜尋咧唔係淨係香港地區，我哋必須要揀個地區係啱下。嗱，新聞都有講啦。原來好勁喎！而家個 trend 係啦，而家個 trend 好勁喎，有25至100啦，係咪？呢一個熱潮，咁呢啲咪係生意咯，
即係 Miss 講，多人揾喎，多人睇喎，咁多人揾啲咩咧？呢一個熱門話題底下，一定係有啲需求，可能睇醫生啦，可能打疫苗啦，可能買口罩啦，可能食保健品啦，可能買維他命 C 啦，咁呢啲咪個熱潮底下嘅生意機會咯。係啦，咁呢啲機會就會踢翻我哋點解要做 SEO 同埋做 SEM 啊？O 唔 OK 先？好啦，可能呢個係少少第一個工具攞個感覺有搜尋需求喎，原來係啦，原來本土性嘅話題係帶動到搜尋需求。我哋有另外學多個工具啦，叫做 Google Ad 啦。嗱，我哋搜尋器咧叫做 Google 啦。咁 Google 咧其實有得落廣告，咁佢哋叫 Google Ad。咁啊，大家去揾一揾呢一個工具。係啊，我哋又 scan 下個 QR code 喺手機或者iPad 嘅界面。我今次 Miss 唔係教你使錢落廣告，我教你用呢個工具入面嘅免費功能，去攞一啲叫做市場營銷或者做生意嘅 research，攞個 idea。嗱，咁當然啦，我哋用呢個工具都係有少少簡單操作，就係都要登記帳號啦。然之後先可以享受到入面嘅功能嘅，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咧就麻煩大家，我哋撳一撳呢個藍色掣 Start Now。Miss 輕輕介紹埋呢個小工具，我哋就會放個細嘅 break 啊，咁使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咁我哋撳 Start Now 呢個掣。嗱，Start Now 就係 for 我哋已經有帳號，咁啊 Start Now 就未有帳號，我哋登記嘅。咁我哋撳一撳 Start Now 就新增 Google 帳號咁樣啦。你撳新增帳號，總之你有 Gmail 電郵就可以開通個廣告帳號。大家可以試下開通個廣告帳號。咁啊，填翻啲簡單資料，你個公司名，做廣告，跟住，但係咧佢第一步好鬼衰嘅，佢諗住你逼你落廣告。所以佢咧會喺個步驟上面叫你入埋個信用卡資料嘅。嗱，入咗簡單資料之後，我呢度同大家一齊少少示範嗰幾個步驟，少少 loading 啊。我哋跟住佢每一個步驟撳下一頁、下一頁、下一頁，但佢最終極佢下一步係想你入信用卡嘅。你照入俾佢，跟晒佢想你要做嘅程序去完成佢，因為你唔完成咧，佢好衰嘅。Sorry， 我哋可以跟晒佢嘅步驟做。其次就係我哋都可以，佢有個好鬼鼠嘅位置呢一格，細到咧我哋都近視睇唔到。咁呢個掣就唔使即係入去個陷阱咁樣啦，唔使落廣告。咁大家我哋撳一撳只設定帳號，咁就唔使入信用資料，入翻香港地點、時間、港幣，設定翻簡單之後，我哋就開通咗個帳號啊。佢應該都叫你開信用卡嘅，叫你入信用卡嘅。咁啊，撳完提交就秒速開咗個帳號啦。我強烈建議大家開嘅，因為當中有個寶藏係唔使錢嘅功能，係淨係得 Google App 入面先有，係簡便到大家係十分之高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大家花少少時間開通佢，開通個 Google App 帳號。嗱，你連咗個信用卡咧，佢會收你1蚊服務費嘅。佢去 verify 你個卡係扣咗錢啊，係啦，好多網上啲工具佢都係咁樣做法嘅，係啦。嗱，Miss 再重複多一次下，好需要我哋開通 Google 帳號，因為 Google 搜尋好強大，但係佢係能 Google App 入面有啲嘅功能俾我哋做一啲嘅 research，所以我哋每次入到 Google App 呢一個頁面，我哋撳 Start Now， 我哋入翻啲個人，我哋撳新增帳號。
跟住填翻簡單資料。我哋開通咗個 Google 帳號先，Google Ad 帳號先。係啦，記得我哋撳未準備落廣告，淨係設定帳號啫，因為我哋唔使錢嘅，而我哋個初衷係唔好俾錢，跟住去利用佢個工具去做啲 research。咁大家趁呢個時候完成呢個 setting， 我哋與此同時放一個小 break 俾大家，可能5分鐘，我哋翻嚟再繼續 SEO 呢一個 topic， 同埋陣間會有個小練習，有個小乾貨 ，Miss 係用測試無限次，有個 prompt 咧係喺 AI 度用就可以 generate 到文章出嚟嘅。咁我哋陣間會喺課堂上面再同分享。咁呢個時候大家可以放個 break 5分鐘，我哋翻嚟8點10分11分啦，我哋就繼續個課堂啦。